有網友咧話，如果咧喺個小提琴上邊嘅貼紙咧，將佢搣咗，係會好忐忑，係會拉得冇信心。淨係拉小提琴，要去俾手咧去習慣嗰個位置啦、把位啦，已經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。而如果喺條弦撳落去嘅時候，仲感覺到喺個指板上邊係有啲嘢係有啲凹凸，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干擾。而帶住呢啲干擾，仲要好保護呢啲干擾，佢好戥呢啲大人咧係唔容易啊！如果你見到 soloist 佢哋嘅琴上邊係冇呢啲貼紙，咁其實多少證明呢啲貼紙係冇用。睇下你嘅決定係點樣，係睇下你嘅選擇係如何。如果你係一日咧唔肯跨出呢一步，搣咗啲貼紙，而第二樣嘢唱音階。如果你唔去用音階去幫你嘅話咧，音準對你嚟講始終都係好獨立，一個個去睇啊，要唱準或者係一個調音器上邊唱準嘅一樣東西，咁係會好難嘅。如果你唔想俾自己繼續係咁樣嘅話，請你搣咗啲貼紙，然後唱音階。